Hello，早晨啊！咁咧，我哋尋日咧就喺白濱嗰邊咧就出翻嚟大阪呢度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住喺黑門嗰邊嘅民宿嘅 Airbnb，咁就比上次住嗰間咧就遠多啲咁多多。咁咧，但係今次咧我個晴天娃娃功能咧就失效啦，因為咧今日係落雨嘅。咁我哋 so far 我嚟咁多次日本咧，都係一頭一尾係落下一日雨，之後咧全部都係好天嘅。不過好彩今次我哋去啲景點咧，全部都係好天就去晒啦。咁今次喺大阪咧，我哋都係shopping 啊，周圍行下啊咁樣嘅啫。咁要有景點睇下，咁如果落雨我哋就唔去噶啦。咁咧，今次間民宿就係呢一間啦。下邊咧係一間車行嚟嘅。泊晒啲靚車喺度啊！有好多跑車，跟住今日咧門口泊咗呢架法拉利，裏邊仲有啲好靚顏色嘅唔知咩車，俾大家睇下呢度。呢度就係民宿入口啊！好啦，呢邊就行去黑門咯，轉翻去左手邊嗰邊穿過去黑門。咁而家我哋就行街街啦。咁我哋晏晝咧就去咗呢個藍波高島屋啦，有間食印度嘢嘅，咁啊試下啦乜都，咁啊嗌咗呢個餐1800yen，同埋呢一隻蝦同雞就2150yen。咁啊下邊呢啲係揀嗰啲咖喱汁啊，同埋飲嘢就要再加200yen。咁我嗌嗰個蝦同雞就嚟咗啦。呢一個咧就我估應該係湯嚟嘅，咁啊有個沙律。我老公嗌嗰個咧就係呢一隻雞髀嚟嘅，呢個好大隻。咁呢間鋪頭咧，裏邊啲人我見到廚房嗰啲全部都似係印度人嗰啲咁嘅，咁都有啲服務員啦，都係印度嘅，咁啊有啲就係可能日本人咁樣咯。咁我諗應該比較正宗啲啩呢間，試下好冇味先。佢呢個都係應該正宗㗎，因為佢好重嗰啲真係印度香料味。咁我哋個套餐呢就有2個籃啦，都嚟齊晒㗎啦。我哋嗌2款唔同，試下呢個籃先。好脆，好好味啊！呢個籃。點咖喱汁咁食都得啊！正啊，冇嚟錯呢個。最想食就係呢一隻。咁我哋食呢間印度嘢就係喺呢個高島屋嘅8樓啦，就係呢一間。呢個名幾好食㗎，佢啲咖喱。同埋嗰個籃咧真係好好味，2隻款都好好味。咁而家食飽飽咧，就係我 me time 嘅時間啦，就同我老公分道揚鑣，因為我要去 shopping 啊，佢唔中意 shopping，所以佢自己揾節目。咁我哋今日個晚餐咧就去咗心齋橋一度就食雞白湯拉麵，呢個就辣嘅。呢個鋪仔咧細細，但係咧好爆。出邊仲有等位，好啦，食嘢啦，好雜啊呢度。咁咧，我頭先食嗰個雞白湯拉麵咧，就係喺呢條巷行入去噶啦。咁就係呢一邊心齋橋第一個入口位咧，轉過嚟就係噶啦。咁佢嗰個雞白湯都幾好食嘅，因為我就喺日本未食過雞白湯啦。但係我嚟講咧，就覺得佢個味道 OK，同埋佢啲麵咧係唔多嘅。咁我又唔知佢個價錢算唔算貴啦。我哋嗰個係1500幾 yen 嘅。
咁佢我就覺得佢幾好味咯。如果比起煎麵同佢咧，我就中意食雞白湯拉麵多啲啦。煎麵因為我覺得比較偏鹹，佢呢個我覺得就好味啲咯。同埋個麵份量唔多咧，我又覺得啱啱好。咁今次住呢間 Airbnb 啦，咁呢度一出 lift 啦，跟住呢條走廊咧就係我哋嗰啲房啦，有11間度啦。咁我哋住差唔多中間位，就係呢間啦。咁佢有個唔好處啊，呢個密碼咧，佢要呢個係鎖匙盒嚟㗎。咁佢要撳密碼咧，而家睇咧係完全咧又暗啦，跟住反光啦，睇唔到嗰啲字啊，好難睇啊，好難扭到個密碼開門喎。呢度就 show 咗佢一齊有幾多間房啦。一入到嚟咧，咁就首先有一個直身鏡啦，對面咧就係掛衫噶啦。咁呢度最好咧就係好多衣架俾你掛衫，就好方便啦。我可以掛晒啲衫出嚟，下邊呢度就擺鞋。咁再行就呢個，咁佢乾濕分離嘅。咁啊，呢個就洗手間，好窄嘅呢個洗手間。咁對面呢個門咧，就係浴室啦。咁呢度有個洗衣機嘅，我鋪咗條毛巾喺度，我擺嘢嘅。因為啲洗衣機咧，我基本上都唔會用嘅。一來嚟7日啦，好短時間。咁同埋我就唔好中意用啲公家咁貼身嘅嘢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浴室都夠晒位㗎啦。咁佢呢度咧就都幾好嘅，整多條鐵通俾你咧，就係可以晾衫。咁呢度啲水壓咧都好夠嘅。咁行翻出嚟咧，就有個雪櫃啦。呢個雪櫃都算大大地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個微波爐。雪櫃裏邊咧，我哋就喺和歌山啊，同埋呢2日買咗啲嘢食嘢飲就擺咗落嚟。咁隔離呢度咧就有個爐啦，咁我哋就冇煮過嘢食嘅，佢都係有少少餐具咯。咁啊，2個鑊就有啲飲水杯啦。咁呢一間個 Airbnb 個品牌佢叫住一啦。好啦，到個房嘅空間呢個啦，咁就夠晒位擺篋嘅。咁啊，呢度有2張凳啦，有張長台，仲有張 sofa 嘅。咁就2張雙人床擺篋。咁咧如果我哋就2個人住啦，但係咧其實都唔係幾夠空間擺篋。如果你要擺篋擺晒喺地下嘅話咧，就要每晚係執好個篋棟翻起去咯。咁要好似而家咁樣咧攤平喺度擺咧，就唔係幾夠擺嘅，因為你擺晒喺度就阻住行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有一個就擺咗喺張 sofa 度。咁我哋得2個人啦，咁我坐呢邊咯。呢2張凳都幾好坐嘅。咁如果再多啲人咧，就可能就要棟起啲篋咯。咁啊，好大型嘅垃圾桶呢個，好夠裝。好啦，跟住到篤篤呢個位咧，就係一個騎樓啦。咁啊，騎樓佢望出去咧係嗰條應該公路嚟嘅，我唔知公路定鐵路啊，應該公路啊，唔見有火車。
咁行出嚟咧，就係呢個門口位啦。我哋入口呢個 Airbnb 嘅位置啦。咁雖然我哋對住個公路都好啦，就夜晚係一啲都唔嘈嘅，聽唔到聲咯，冇聽到啲車聲好嘈咁樣。反而咧，嗰個浴室位咧，嗰個通風嗰個抽氣扇啊，定唔知浴室部嗰啲啦，嗰個風聲咧仲大聲。咁呢間酒店咧都算好住嘅，啲床啊、啲枕頭都 OK 啦。咁唯一一個最棘嘅位咧，就係廁所同個浴室度門啦。佢咧，如果咁樣開咧，佢係撞唔到嘅。不過你成日如果咁啱嗰邊有人出咧，你都會撞到啲咁多咯，門同門就撞唔到咯。咁樣道門係打交叉。咁我哋通常係點咧？呢幾晚呢一道門咧，浴室道門我哋就長開噶啦。咁咧，廁所道門咧就咁樣咯，要就先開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成日撞嚟撞去嘅感覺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咁樣用嘅呢幾晚，就解決咗個問題啦。如果去浴室嗰度做趟門咧，我對上嗰間咧做趟門咧就好好多咯。咁我哋呢間 Airbnb 咧就住4日3夜嘅，咁啊總共就係 book 咗1700蚊度啦，就係住3晚啦。咁好啦，呢個 room tour 完啦。